嗱，咁我哋咧就終於咧就有所收成啦。我哋喺幾時開始浸啊？2025年6月嘅27日。係啦，咁啊開始咧就即係話上完嗰堂之後咧，大概2個星期唔夠就做呢桶嘢啦。咁呢桶嘢咧話說咧我細膽啊，嗱，我俾你睇睇個下邊啦。因為我咧驚佢爆啊，因為冇經驗啊嘛，驚佢谷氣啊嘛。咁原來咧就唔使咁少嘅，不過做咗半桶啦，即係驚佢放棄麻煩啊嘛。咁好啦，終於咧就而家終於3個月時間啦，收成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請 Maggie 開蓋望一望咯。嗱，個未開過㗎吓。嗱，開啦嚇。係真係，有咩發生先？我哋真係唔知有咩事㗎，冇開過㗎期間。我嚟睇下，首先我哋會試下聞下會唔會有咩味咧？有味先？咦，有層嘅原來。安全起見，就有保鮮紙包住一層。開始聞到有味啦，我聞到味啦。係啦，聞到嘛？係啦，聞到啊！睇下點先，靚唔靚？哇 ！OK。有啲酵素媽媽好似。係咪啊？係咩？嗰啲一嚿嚿唔知係咪？係咪啊？嗱，我哋而家聞到個味啦。喂，首先咁講先，兩位講一講你聞到個味嘅感覺先，因為啲觀眾睇係聞唔到個味噶嘛。果香味好似。我覺得似果香味喎。有冇唔舒服嘅感覺？冇。清新㗎嘛？係香嘅喎。清新嘅喎。即係比我想象中佢個味係香好多，係果香味咯。哇，睇下先啦。咁咧就正常啦，少咗白白地色嗰啲，就冇嗰啲唔顏色唔試正嘅嗰啲現象啦，冇灰又冇黑嗰啲嘢啦。好啦，成桶嘢咧，咁因為咧我見到咧網上都教嘅，會用啲試紙試下嗰個酸鹼度嘅。咁啊，我哋暫時嚟講咧，呢度咧就未，我有支筆可以試嘅。咁陣間我哋就停一停，咁啊去做嗰個測試，睇下究竟佢能唔能夠達到嗰個酸度嗰個要求啦嚇。好嗱，咁啊開蓋咧，呢度咧就停一停先，我陣間轉頭再同大家交代下嗰個酸鹼度嚇。好啦，轉個鏡頭啦，我哋就將佢筆咗啲出嚟咧，試下嗰個酸鹼度咯喎。嗱，我有支手上支筆咧，就係會試到呢個酸鹼度嘅，咁我哋就等等啦。好啦，我就轉咗支筆咧，係度呢個 pH 噶啦。咁啊睇下嗰個效果點先。酸鹼度係嚟緊啦，喐緊，應該就係酸咧，就會去到6度啊。睇下喐得慢少少，等啦。總之唔好過，應該唔好過到6.5啊，或者唔好到7係中性噶啦嘛。好慢下喎，用支筆試唔知會冇咁快，用紙試可能快啲。不過我冇紙嗰啲喺度。好啦，我哋等佢平一陣間，我再整俾大家睇下。我哋暫停下。